蘇振邦書正物理治療師，今日同大家介紹小腿跟腱伸展嘅運動。咁咧小腿跟腱咧有兩個嘅肌肉，第一個咧就係gastrocnemius，即係咧腓腸肌。咁咧佢係伸展喺膝頭哥同埋腳踭呢兩個位置嘅。咁咧所以咧係一個嘅長嘅肌肉，伸展嘅時候咧一定咧個膝頭哥咧係一定要伸直嘅。咁咧第二個肌肉咧就叫 soleus， 叫比目魚肌。咁咧佢只係喺嗰個嘅小腿嘅骨同埋個踭之間嘅。咁樣咧就你伸展嘅肌肉咧伸展嘅運動嘅時候咧就要係屈埋個膝頭哥。咁樣咧，但係兩個嘅運動咧都要腳踭掂地嘅。如果你趌高咗個腳踭嘅時候咧，佢兩個咧就唔可以作完全嘅伸展。咁佢兩個肌肉咧就合埋咧就成為Achilles tendon 一個嘅跟腱。咁咧，如果呢個肌肉同埋跟腱係緊嘅時候咧，就會引致到足底筋膜炎，即係 plantar fasciitis。咁咧，亦都會影響到嗰個嘅拱橋。最後咧有可能咧會引致咧脛後肌腱炎，甚至咧係斷裂嘅。就喺我嗰個嘅情況底下，咁咧主要就因為咧我喺搬屋嘅時候咧就忘記咗做呢啲嘅運動嘅時候咧，最後就引致嗰個嘅脛後肌腱斷裂嘅情況出現啦。腓目肌同埋比目魚肌咧，佢兩個咧就會組合成為去到腳踭嘅跟腱 Achilles tendon。咁樣咧，你做運動嘅時候咧，個腳踭一定要係貼住地嘅。如果唔係嘅時候咧，就唔能夠完全咁做一個好嘅伸展嘅運動。嗱，我而家咧就示範點樣伸展小腿嘅跟腱。有個好重要嘅一點咧，就係你要將嗰個力咧擺喺嗰個嘅手喺個牆上邊，盡量唔好將嗰個嘅力咧擺喺個膝頭哥，唔係嘅時候咧，好容易咧就令到你嗰個嘅菠蘿蓋咧會有痛同埋退化嘅情況出現。咁咧仲有咧就係當你做呢啲運動嘅時候咧，個腳踭一定唔可以離地。如果唔係咧，就唔能夠完全伸展嗰個嘅肌肉嘅。嗱，你首先咧將隻右腳擺喺前邊，然後咧就慢慢屈個膝頭哥，直至到你唔可以再屈前。但係最緊要咧就係嗰個腳踭係唔可以離地嘅。咁你做完之後咧，你就擺隻左腳慢慢移動佢，直至到隻左腳唔可以再伸後，但係咧個腳踭亦都係唔可以離地嘅。但係咧嗰個膝頭哥咧一定係要伸直嘅。咁樣嘅時候咧，你隻右腳咧你就係伸展嗰個比目魚肌短嗰個肌肉，而隻左腳咧就伸展嗰個腓腸肌長嗰個嘅肌肉。好啦，你咧就係做5下，每一下咧就停5至10秒。咁樣你做完咗之後咧，你就調轉隻腳，就用隻左腳擺喺前邊，隻右腳就擺喺後邊。同樣嘅時候咧，就係個腳踭一定唔好離地，然後盡量屈前嗰個膝頭哥。屈前咗之後咧，唔可以再去嘅時候咧，隻右腳咧就慢慢移動，直至到咧隻腳踭咧有開始少少離地咧，就要好停啦。咁但係咧，亦都係要經常嘅保持嗰個嘅膝頭哥直嘅。